今日教會紀念聖高比神父嘅殉道。聖高比神父原籍係波蘭，咁適逢第二次世界大戰，咁佢被關進咗入去集中營，呢個猶太人最出名嘅集中營。咁喺集中營入邊，德軍時常都抽調啲人然後呢就使到佢哋用盡各種方法死亡。咁適逢有一個爸爸被抽中，聖高比神父就願意同佢調換，為佢去死，使到呢個爸爸能夠繼續同佢嘅家庭一齊。所以後來教會祝聖咗佢為聖人。佢呢一份嘅愛德嘅精神，充分咁表現咗耶穌基督嗰份嘅愛，而喺生活之中作出呢個偉大嘅見證，讓聖高比神父為我哋代禱，使到我哋時常都願意為他人奉獻我哋嘅生命，就好似耶穌基督奉獻佢嘅生命一樣。